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我哋 Shining Consulting 嘅頻道啦，我係 Jeffrey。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哋頻道嘅話咧，請記得首先撳個 like，分享我哋嘅影片同埋打開你嘅小鈴鐺啊。好，咁今日咧我哋嘅話題咧就係幫大家分享下啦。如果你需要由你嘅國家由零開始搬屋企到馬來西亞嘅話咧，我點樣做啊？好嘛，所以今日咧我就揾到一個特別嘉賓為大家做啲分享啦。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好啦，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我哋 Shining Consulting 嘅頻道啦。好，今日我哋又特別邀請到我哋 Mr. Nelson Chan 我哋嘅公司嘅物流嘅顧問咧，嚟幫大家做一啲分享，關於點樣由零開始搬你間屋唔係你間屋啦嚇，屋入邊啲嘢咧就由香港一路嚟到我哋嘅馬來西亞啦。首先我哋歡迎我哋嘅 Nelson 先啦，好嘛 ？Nelson 幫我哋觀眾講兩句啦。大家好，我係 Nelson。OK， 由零開始啦嚇，咁 Nelson， 我哋零點樣開始咧？我搬屋嘅話，由香港搬過嚟。其實咧，首先咧，第一步要做嘅咧，就係我哋所謂嘅呢個係 pre-move survey， 即係話咧，要上到你個屋企睇下檢查下你要搬乜嘢過嚟。OK， 好。跟住第二步咧，檢查咗啦，知道你要搬乜嘢啦，咁樣梗係要個清單咯。OK。跟住第三樣咧，清單過後咧。梗係就係要個發票，發票咧係做咩嘅咧？發票就係你要過海關嘅時候咧，佢哋要睇下啲發票。好啦，即係咧有人會上你屋企先做一個探訪，知道咧你需要幾大嘅貨櫃，去搬啲乜嘢，去做咩措施。然後第二咧就會做一個清單出嚟啦。清單咧即係你呢個貨櫃入邊咧印咗啲乜嘢。第三就係我哋嘅俾我哋海關嘅發票啦。咁我哋話到呢個發票嘅話咧，咁個價值嘅就比較頭痛啲喎。咁價值我點樣報咧？咁海關會唔會抽稅咧？其實咧，你呢啲係私人用品嚟嘅，所以咧價值咧，你喺清單嗰度咧一定要注明喺下低話佢係 no commercial value。哦，即係講私人物品啦。啱。OK， 即係打稅嘅話會打得比較輕啲啦，咁係咪啊？佢會跟嗰個私人物品咁樣嚟打稅咯。OK， 好啦，咁我哋所講嘅即係咁就準備好咗我哋嘅呢個清單同埋發票之後咧，咁有啲嘢好煩啦即係講我點樣好啊？嗰啲嘢我點樣搬啊？點樣 pack 啊？點樣上我啲貨櫃啊？點樣好啊？好多時候，尤其是女士咧會問呢啲問題嘅喎 ，Nelson。啱，其實呢啲好簡單，我哋嘅服務咧係俾你一個門口到門口嘅服務。咁就極之好啦。係啦。OK， 咁即係講由你屋企落到我哋嘅貨車，由貨車一路到貨倉，貨倉一嚟到你嘅貨櫃啦。就係一條龍服務，多到多 service 所以女士們唔使煩 ，Nelson 幫你搞掂。做貨櫃之後咧，有冇咩措施即係俾我安心？即係講我個貨櫃咧，成個運程過程中咧係冇人打開㗎。其實咧呢個咧，我哋會建議咧啲屋主咧貨櫃愛封之前咧，我哋會放一個 container seal。OK， 即係一個封存嘅一個封條啦啱。所以嗰一刻咧，最好係 owner 咧會喺在場就睇下你啲嘢全部入晒貨櫃，跟住我哋再封個箱。係啦，所以嗰個封條咧就係大概就咁樣噶啦，呢度上啦就係佢原來係一個封條咧，但係好實淨㗎即係我用嗰啲大剪咧先可以剪得開㗎，所以咧你又唔使擔心。就係你一睇到咧呢個封條，唔係嗰個 number 嘅時候咧，你就知道啦但係一般上咧有冇機會發生咁樣嘅事㗎？有咁樣嘅機會就係咧嚟到馬來西亞個海關咧，有一時佢哋會抽樣檢查，即係話 check 下入邊有咩違例嘅嘢，佢哋會打開，佢會剪斷嗰個封條，打開咗 check 咗冇事，跟住佢哋再閂翻個櫃，再放一個新嘅封條放咗之後咧，佢哋會通知我哋。OK， 咁就 Nelson 佢哋咧就會即時通知公司，咁公司就即刻俾你知道啦。你嘅貨櫃咧就係我哋叫做 random check 啦即係每一個海關都係有咁嘅 practice 㗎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好正常嘅運作嚟嘅。啱。OK， 好啦，下一個問題啦，即係咧，咁我嘅呢個貨櫃由香港嚟到馬來西亞需要幾耐嘅時間咧？
其實咧簡單嚟講咧，如果我哋門口到門口嘅服務咧，呢個保守嘅估計咧係4個星期至6個星期之間。OK， 好啦，咁你就有一個時間去預期咧，你嘅嗰啲家具咧幾耐會到馬來西亞啦嚇。但係咧，當然啦嚇，有啲唔可以預知嘅因素都可能造成一啲即係延誤嘅。大概係咩咧？梗係啦，有時咧就好似你哋話天氣啊。香港個碼頭嗰度打風球啊，啲船唔可以立即離開港口啊，跟住或者係個船嘅嗰個routing 啊嘅路線啊，OK， 或者係港口咧即係話 congested 啊，即係話好似係peak season 嘅時候，太多貨櫃入或者出。都會影響㗎。OK， 好啦，做呢個大家都需要明白啦嚇。當然啦，我哋都想快快順順利利嘅，快啲俾你嘅 container 送到你屋企嘅。但係咧有時好多原因咧係控制唔到㗎啦。啱啦。OK， 咁下一個問題啦。咁我哋嘅顧客咧嚟到馬來西亞嘅時候咧係點樣去檢查或者係開箱咧佢啲 container 㗎？通常咧。開箱之前，一係咧就係喺我哋嘅貨倉嗰度開箱，一係就喺你嘅屋企嗰度。如果你嘅屋企可以俾 container 入嘅話咧，就可以喺你面前嗰度打開箱，開咗你就可以睇到你嘅貨。好啦，如果係唔得嘅話，就好似香港咁樣啦，即係由佢哋嘅container 會喺貨倉，貨倉入貨車，貨車就到你屋企啦啊。到嗰陣時咧，但係開箱嘅時候咧，你都最好係喺現場貨倉嗰度咧睇下你啲貨嘅，好嘛 ？OK， 咁到最後咧，有咩特別俾我哋嘅顧客知道咧？有咩特別需要注意嘅嘢咧？最緊要嘅時候咧，就唔好運貴重嘅嘢。呢個當然啦。然後咧，過後咧，仲要注意嘅就係咧，唔得運入嚟馬來西亞啲嘢。譬如講，好似食物啊，跟住嗰啲會影響到爆炸嗰啲，好似譬如講電池啊 ，OK， 跟住仲有就係嗰啲weapon 武器啦，武器啊，你嘅武士刀就唔好放喺container入邊啦。啱啦。好 ，OK， 咁仲有嗰啲煙酒咧都好重要嘅喎。嗰啲都唔得啊！千祈唔好放煙酒。馬來西亞咧，我哋煙酒咧係打稅打得好重㗎，所以咧就記得第一個原因係因為稅務嘅關係，第二咧真係因為咧你嘅玻璃樽嘅話咧都屬於比較容易易碎嘅物品嚟嘅，所以咧嗰啲我哋就唔建議你放喺你嘅貨櫃入邊㗎啦啊！所以記得你嘅鮑魚魚翅咧都係唔好放喺入邊㗎啦啊，直頭寄喺我屋企就得㗎啦，好嘛 ？OK， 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又多謝我哋 Nelson 撥出佢寶貴嘅時間嚟做我哋今期嘅嘉賓啦啊，所以咧可能請你飲茶啦 ，OK，so 我哋今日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可以得到你需要嘅信息啦嚇。我哋都再一次多謝我哋 Nelson 嚟到我哋嘅節目，幫大家做多謝各位。OK，大家再見啦，拜拜。拜拜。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所以希望今日我哋 Nelson 為大家做啲簡單嘅分享咧。可以幫助到大家。當然啦，可能喺短短嘅時間咧，好難好清楚幫大家講晒所有需要注意嘅嘢㗎。但係唔緊要，有咩問題嘅話咧，大家一樣的可以聯絡我哋嘅呢個 WhatsApp 嘅服務專線，我哋嘅專人咧，服務專員就會為你服務，解答你啲問題嘅。或者係你有咩需要問 Nelson 嘅話咧，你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嘅號碼，好嘛？咁最後一樣的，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Facebook。同埋我哋嘅 YouTube 啦 ，OK， 然後咧撳 like， 分享我哋嘅頻道，同埋打開你嘅小鈴鐺啦。咁我哋就下一期節目，我哋再見啦，拜拜。